Hello， 我係 Ivan。今日我哋嚟到 Stouffville 嘅一個新區嚟介紹呢間屋。呢間屋係一間全新嘅屋，從來未有人住過嘅。有雙車房，有 French door 嘅大開門，裏面有4間房、3個洗手間，有2400幾尺嘅空間。我哋一齊去睇下啦。OK， 我哋入咗嚟玄關啦。首先你睇下呢個玄關咧，其實幾闊落㗎。我後邊呢度咧就係佢嘅雙開門咧 ，French door 其實好高啊！成間屋嘅 layout 咧嘅樓底咧有成10尺咁高㗎啦，好光猛。呢邊都有好大窗，非常之光猛。咁我哋先入去主層睇下。從玄關過嚟咧，首先我哋會經過呢個門咧，呢個咧係直接去到車房嘅，係一個雙車房，非常之大。呢個門直接有屋。咁過嚟我哋睇下啦。先見到係1樓嘅 powder room 啦，係2件嘅。1樓 powder room 係好方便嘅。好，跟住嚟到呢度係主體嘅空間啦。呢個就係佢嘅廚房啦。廚房呢度咧係因為新屋啦，裝修都幾好嘅。有一個好大嘅island 啦，好闊喎，佢睇嘅台面都係 quartz，upgrade 咗 quartz， 跟住咧係 undermount 嘅星啦，咁啊好靚嘅 faucet。咁啊你睇到咧，因為係全新嘅屋啦，咁啊標打仲未放個爐頭同埋雪櫃，留咗呢個兩個位咯。咁啊佢嘅vent hood 已經做咗啦，咁啊幾新幾靚嘅cabinet 啦，幾 modern。跟住我哋行過嚟呢個 kitchen island 嘅前面啦，你睇呢個位咧，其實係一個吧台位嚟嘅。因為呢個吧台位咧好長啊，我數落嚟其實擺6張吧台凳都得㗎，夠晒一家人喺度食個快速嘅早餐冇問題㗎。跟住我哋嚟睇下呢個位啦，嘅就係佢嘅早餐區啦。呢個早餐區呢個位好大喎，擺張好大嘅台都冇問題啦。好，跟住我哋睇下呢個位啦。呢度咧就係一個 patio door 啦，直接可以出去後院喎。因為我哋地勢比較高啦，有一個細 deck 仔，跟住行落去後院。因為新屋啦，而家目前咧都仲未做 fence 㗎。OK， 跟住我哋嚟睇下佢嘅 family room 非常之大，非常之開揚。OK， 咁佢呢度咧做咗一個好靚嘅fireplace 啦。其實呢個 fireplace 咧係新潮嘅用電嘅 fireplace 啦。咁睇過嚟呢邊咧就係佢嘅大窗啦，就係 family room 嘅大窗，非常之光猛。留意下你鏡頭過嚟睇下咧，出邊有個特色。點解咧？向下望下咧，呢度咧係一個樓梯位落到 basement。呢間屋嘅亮點之一就係佢 basement 咧有 walk up 嘅。即係 basement 有一個門可以直接從呢個樓梯上到去後院。有咩好處呢？第一就係將來嘅 potential 咧，你可以加多一個basement 嘅 apartment， 放租增加你嘅收入。又或者你有大家庭有 in-law suite 咧，喺 basement 多一個出口出去，非常之方便啦。OK， 咁廚房呢個位行過嚟呢度咧。有呢個好大嘅空間，其實標打嘅則咧，呢個空間咧，佢叫做 dining room。當然呢度可以做一個 formal dining， 但係如果 buyer 要用咧，其實呢度咧，除咗 dining room 之外咧，其實有啲人 prefer 做一個 office 又得。OK， 我哋上去樓上啦。你睇下呢條樓梯咧，佢都做咗幾多 upgrade 㗎，係做咗 iron picket 啦，同埋啲實木地板、實木樓梯，上去睇下啦。OK， 從樓梯上嚟即刻我會去到咧，呢個就係公用廁所嘅位置啦。呢度係 standard 嘅4 piece 啦，有浴缸、馬桶同洗手盆。浴缸上面咧仲可以做淋浴嘅，所以叫做4 piece standard 嘅。廁所出嚟咧，首先我會見到呢度有一個雙門嘅 linen closet 啦，再跟鏡頭過嚟同我睇下主人房啦。呢度係主人房啦，哇，非常之大喎。咁樣主人房我哋先睇下佢嘅walk-in closet 啦，
好大嘅走入式嘅衣帽間喎，哇，好深喎，可以放好多衫啊！你睇我從呢度行到呢度幾深啊 ？OK， 跟住我哋去到主人房嘅主體啦。哇，你睇下呢個 ceiling 幾高嚇，加高咗嘅 coffer ceiling 啊，哇，都可以有10幾尺噶啦。咁呢度咧係好大空間啦，呢度有好大嘅窗，好光。呢度仲有幾多空間喎？跟住同我哋入去佢嘅套廁啦。嗱，套廁呢度咧，佢呢度啦 upgrade 咗一個獨立浴缸啦，好靚。跟住咧就係呢度有雙盤嘅洗手盤啦，2個洗手盤嘅設計啦，都有一個乾濕分離嘅馬桶啦。呢個好靚嘅shower stand 啦，通頂嘅 upgrade 咗嘅。OK。主人房出嚟咧，我哋睇第2間房間啦。呢間房間喺屋企嘅側邊，光線相對冇咁光，但係咧都 OK 嘅，有個大窗啦。咁呢邊有一個 standard 嘅 closet， 呢間房 size OK 嘅。跟住我哋睇第3間房啦，非常之光猛。你睇幾多面大窗啊？喺呢度係睇到屋企嘅前面啦，非常之光猛。size 非常之好，咁呢度就係一個嘅 standard 嘅 closet 啦。OK， 睇佢第4間房啦。呢間房嘅 size 都幾是正，同樣都係非常之光猛啊。呢個位咧個 size 咧都好好，有雙門嘅大衣櫃啊。呢度咧就係佢嘅2樓嘅 laundry room 啦，非常之方便。佢都做咗一個counter 啦，呢度做洗衣盤啦，呢度就留個位做一個laundry machine 嘅。其實呢個 laundry machine 喺2樓係方便嘅，但係有啲人咧 prefer laundry machine 咧搬到去 basement 冇問題。跟住呢個位咧有潛力，將來可以做多另外一個bathroom 冇問題嘅。OK， 我哋做個 summary 啦。總結落嚟咧，呢間屋有4大亮點喎。第一亮點咧就係呢間屋係全新嘅屋啦，標打啱起好。從未有人住過嘅，咁呢間屋咧係經過 Energy Star 認證嘅環保節能嘅屋啦。啲窗咧都係雙層窗，跟住佢嘅電咧就有200M 嘅供電系統啦，非常之適合咧電車嚟充電嘅。第2亮點咧就係呢間屋咧係有大量嘅升級啦，有10尺樓高啦。全部嘅地板都升級咗闊條地板啦，樓梯都做咗 IM picket 啦，廚房咧都做咗大量 upgrade 嘅開放式廚房啦。第3大亮點咧就係寬敞舒適，生活便利。成間屋有2400零尺，咁非常之寬敞，有4間房，有3個洗手間。basement 都係非常之闊落，佢仲有做咗一個 walk-up basement， 直接通後院。將來可以 create 多一個separate 嘅rental unit 都冇問題。第4大亮點咧就係佢其實呢度係屬於新區，但係生活機能都非常之方便，7分鐘就可以到達 GO Train Station。落 downtown 返工絕對冇問題。10分鐘咧就到咗 Stouffville 嘅 downtown area 啦，好多 shopping mall， 生活機能非常之方便。最後我講下呢間屋嘅價錢啦。呢間屋嘅 listing price 係1499000，唔使搶 offer， 價錢非常之實惠。而且係全新嘅屋。如果朋友對呢間屋有興趣嘅話，歡迎 contact 我啦。可以打我電話、加我微信或者 WhatsApp 我。今期嘅介紹到此為止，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歡迎 Like、Subscribe、撳埋個鐘仔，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